嚟緊我有新嘅任務俾你。 Yes sir, thank you sir。你係邊個？做咩跟住我？咁快就唔記得我啦？你而家咩意思啊？玩我？呢個係襲警嘅意思喎，你最好溫柔啲啊！介紹新朋友仔你識莫非歡，今日加入我哋 CCB 嘅。大家好，叫我阿潘得啦。我成日好，我叫 Joseph。如果有啲咩做得唔好或者唔啱嘅話咧，你即管出聲得噶啦，鬧都冇所謂嘅。陶叔，你喺聖堂咁多年，都知道家規㗎嗬？點解你會喺度啊？你跟蹤我？係啊。喂，擺條街都做到佢個圖啊！我仲要佢翻嚟執翻佢。我黐線㗎！根據國際刑警對我哋嘅資料，呢一年嚟有一個叫織夢者嘅跨國偽鈔集，非常積極偽造各國嘅貨幣，牽涉嘅金額高達幾百億美金。當初利用我聖童個朵踩落香港，而家有事咯就拍下籮柚走人。你睇我隻手，我連手指都冇埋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得罪聖童。